啊，即係乜嘢林林總總都有。嗯，一張沙紙旁身好似即係好過任何嘢咁樣。係啊，係咯。屋企人咧其實都幾反對嘅，因為尤其是長輩啲嗰啲啦，佢直頭會話嚇你做化妝，佢直頭覺得係壞嘅行業嚟嘅，唔知點解。因為應該咁講，我家庭嘅背景有好多唔同嘅壞咗嘅人，咁佢咧就好驚，即係會覺得你正正常常可能咧做個文職啦，你做銀行啦，去教書啦咁樣，佢係覺得好嘅咁樣，但係覺得哇呢一行真係咧五光十色，就會容易被學壞咯，容易被帶壞咯咁樣，咁。你問我而家做咗咁耐嘅時候，好彩我媽咪開通，我媽咪話唔會，咁我個師傅又唔見人哋壞咗，係咪先？又唔見人哋不務正業，人哋都幾叻啊咁樣，咁就睇下你自己個人嘅性格咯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係咁其實係大力反對嘅開頭。咁我就話唔緊要啦，你當我自己學咗，我自己扮靚先啦，係咪？即係做到先算啦咁講。咁後尾就都冇人支持嘅，就用自己咧教琴嗰啲錢咧，就去即係交學費啦，咁樣去學下咁樣咯。或者係自己摸索，係點解會有無端培養咗呢一個？其實因為咧，我細個咧不嬲咧，我由細到大皮膚唔好，其實呢個都係個好處嚟嘅。原來我皮膚好差嘅，好成日都好多敏感啊、濕疹啊、生暗瘡啊、黑頭啊，好多呢啲皮膚問題。咁我就去研究啊，點解會咁樣咧？咁我應該搽啲咩、食啲咩咧？我細個已經係又要點香薰啊、點蠟燭啊，又再美白啊。以前唔識，就將啲美白嘅 cream 搽到成面好白，咁樣返學嘅。咁咧，其實就我都唔明點解會咁樣，不過咧就真係我好中意咁樣。咁咧細個咧，其實就真係個喎，就發現哦，原來我要美白15度防曬、30度防曬咁樣，咁啊返學。咁但係以前啲美白唔知點解咧搽到好白嘅喎，條頸好黃，塊面就好白。但係我細個已經中意美白、防曬、護膚、保濕、full mask。我好記得咧，我好中意搽 eye cream。因為我覺得我眼袋黑眼圈好勁咁樣，即係細個讀書嘛，係咪先？咁咧就俾阿媽鬧，喂，你洗面就算啦，你搽 cream 就算啦，你搽咩 eye cream 啊？你邊有紋啫咁樣？我話唔得啊，呢個 step 係要咁樣㗎，即係咁樣。咁係其實就慢慢培養咗，我覺得護膚嘅執着啦，咁樣，因此就有個興趣。後尾咧就好得意嘅，就以前嗰啲雜誌咧就會有一啲sample 送啊，咁啲粉底嘅 sample 喎，咁咧我就好中意睇雜誌嘅，亦都係因為扮靚嘅嘢啊嘛。咁咧就買完嗰啲 sample，唔係有嗰啲 sample 之後咧，就發現哇，原來咧搽完啲粉底個面可以咁靚嘅咁樣，完全冇瑕搽咩都冇用，其實就係咁樣。我就開始對化妝就充滿咗興趣啦，就好想去買，亦都咧嗰本雜誌好記得買咗5本，因為就係貪呢個 sample。我唔夠膽去 counter 買啊，因為覺得好驚啊！你買粉底喎，你嗰時唔知中5咁樣就買粉底喎，咁樣中4、中5咁樣，咁啊，因此有咗呢個興趣咯，係啊。咁但係你問我咧，其實真係都睇你嘅機遇嘅，你都睇你識唔識做人。我好記得咧，啱啱細個出嚟咧，真係乜都唔識，成日都得罪人嘅。係啊，以為就同人哋係咁傾偈講嘢或者講好多嘢嘅時候係好嘅喎，但原來唔係嘅喎。後尾發現到唔係啊，你如果咁樣嘈住人，人哋就仲憎你，係咪啊？但係因為細個你唔識，你淨係覺得用自己咧嗰個有限嘅思想嚟令到人哋開心，但係其實原來係好多時用錯方法。咁從錯誤中學習咯，係啊，咁慢慢一步一步累積更加多嘅客戶，咁啊係一個正常1零2萬蚊嘅收入咁樣咯，係啊，咁啊頭2年咯，係啊，唔知道咩叫緊張，但係總之我翻到嚟咧，我就每一日咧都好攰，咁我覺得好攰正常啦。咁我媽就話咧，唔係啊，你成日都淨係講你做嘢嗰啲嘢，同你好緊張做嘢嗰啲嘢嘅。我話係咩？咁我因為我嘅性格就係，喂，咁做嘢就係要咁樣噶啦，我都唔知道自己原來已經係失控啦咁樣。咁後尾咧就發現唔知點解甩頭髮喎，越甩就越多，原來就有好多笪嘅鬼剃頭咁樣，咁就好驚啦。我話我仲嗰一下咧睇醫生，我都唔成，我冇緊張喎，都係咁樣啫嘛，咁樣我覺得冇話好大壓力喎，咁樣。但係後尾原來慢慢翻歐度咧，先知道原來你太大壓力而搞到你係咁甩頭髮咁樣。哇！黐線㗎，初2就翻嚟公司做乜嘢咁樣都冇，因為我如果屋企咩都有咧，我就有一排就搞到成日沒完沒了2、3點先瞓，又要 update blog、update 呢樣、update 嗰樣，你就不如翻嚟公司啦，咁樣都好近啫。
翻嚟真係冇乜嘢做㗎，有陣時開下電腦咯，望下整下呢樣整下嗰樣咯，咁樣即係而家有個琴喺度啦，咁啊練下琴咯，有陣時又會即係會有少少咁樣嘅，係啊，一定要翻嚟，唔知點解唔翻嚟2-3日你就會覺得有啲唔舒服。我諗係幫到如果你講 artist 係咪啊？你問我幫到咧，我就係同 Janice Man 啦。Janice Man 係我都覺得幾開心嘅，即係可以幫到佢化妝，因為我哋由我啱啱出嚟做化妝嘅時候，佢係做 model 嘅咁樣，咁大家一齊成長，咁佢都好 nice 啦咁樣，咁後尾咧就再慢慢幾個封面亦都有同佢化到，再最後咧近排亦都博士倫揾我做代言人嘅時候咧，又有揾佢喎，咁我覺得我第一我係覺得佢好專業、好靚、好聰明啦，咁跟住又可以同佢一齊做代言人，我簡直覺得係最開心嘅。係一個幾好嘅係啊，賣點啦。係啊，都係誤打誤撞做翻自己嘅時候，咁就發現啲人會記得我，或者中意我，或者佢會唔知我個名，但係佢會長長地頭髮嗰個金色頭髮嗰個化妝師咧，咁樣佢哋就已經都知道咁樣，咁啊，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賣點嚟，其實真係係啊。